咁咧48小時之後咧，我就收到嗰個 health risk warning 啦。大家好啊，歡迎嚟到90後生活投資頻道，我史蒂夫。我係大夫。喂，聽講史蒂夫你屋企咧有人中咗 Covid 喎。係啊，你有冇收到咩特別嘅安排咧？咁其實有嘅，因為我得知咗 landlord 中咗 Covid 之後咧，咁佢就其實有問到我嗰啲一啲 detail 啦，名啊同埋 PIN number 啊等等嘅嘢啦，咁我就俾晒佢嘅。因為其實我都算係一個 close contact 啊嘛，係咪？咁咧48小時之後咧，我就收到嗰個 health risk warning 啦。咁收到呢個 warning 其實有咩要做嘅咧？咁通常呢個 warning 咧就係呢個 SMS send 俾你啦。佢 SMS 咧都幾 detail 嘅嗰啲嘢，咁其實全英文嘅。但係如果你睇唔明英文嘅話，即係或者你驚漏嗰啲嘢嘅話咧，佢去到最底咧都有個link 啦，俾你撳翻入去咧。咁裏邊其實係有中文啦同埋馬拉文嘅。係啦，咁當你收到嗰個 health risk warning 嘅時候，應該要點做咧？咁其實唔使騰雞嘅。咁其實裏邊已經寫晒所有你需要做嘅嘢啦。咁首先第一樣嘢要做嘅咧就係要 acknowledge 你嗰個 SMS 啦。咁佢有條 link 嘅。咁你撳翻嗰條 link 咧，你 acknowledge 咧就得㗎啦。咁即係證明你已經知道，你已經收到呢個 SMS 同埋呢啲資訊啦。咁你咧就要根據翻 policy 啊，即係新加坡政府嘅一啲 policy 啦，去做翻每日嘅 ART test 咯，做7日。7日咁多啊？係啦，咁啊第一日咧，你都係需要影低翻啦，同埋 send 翻份 form 俾新加坡政府咧，話俾佢聽咧，你係 negative 嘅。但係嗰個 ART test kit 咧都幾貴喎，咁係咪要自己俾錢買咧？冇錯啊，嗰個 ART test kit 咧，其實如果大家知道嘅話，依家喺香港咧，其實都炒到非常之貴嘅。我見過好似千幾蚊㗎。係啊，因為一開始嗰陣時係冇貨啊嘛，依家可能會好啲啦。係啦，但新加坡咧其實咧貨源咧都算係充足嘅。係啦，咁如果你依家去買嘅話咧，都可以買到嘅。但係如果你屋企真係冇一個 test kit 嘅話咧，唔緊要嘅。你咧係可以去一啲指定嘅地方啦，去拎翻你嘅 test kit 嘅。但前提咧，你係要收到呢個 health risk warning 啊。即係話嗰7日嘅 test kit 都係可以免費攞嘅。冇錯啦，但係啱先攞個量咧就得3次嘅啫。係啦，咁所以咧應該另外3次咧，我唔知係咪可以繼續拎咯。如果冇嘅話，我都係要買嘅。當然啦，如果你去到一啲test kit machine 嘅時候咧，你發現冇晒嘅話咧，因為都幾正常嘅。如果大家有去政府嗰個網咧，你會發現咧，其實好多地方都冇晒啦。嗰啲 test kit，因為最近都幾多人中。係啊，其實近呢幾日咧，新加坡 case 都幾多。係啊，我記得琴日咧，我係差唔多接近已經2萬單㗎啦。係啊。2萬單呢個數字好似好多咁啦，因為香港依家都好似過咗3、4千單啦，大家都好似好恐慌咁。但係新加坡其實我哋係完全感受唔到呢種恐慌咯。係啊，即係大家都係好如常咁生活啊，翻工啊，食飯啊，其實同正常生活其實真係冇乜分別嘅。我諗係因為政府咧一開始咧就幫你打咗支強心針啦。咁首先就推出呢個自願嘅打針計劃啦，係咪？咁大家打晒針嘅時候咧，中起上嚟都應該都冇咁嚴重，係咪？咁第二樣嘢咧就係政府咧一直都宣傳呢個與病毒共存嘅，係啦。咁與病毒共存，咁我哋一直都聽到呢樣嘢啊嘛。因為呢樣嘢咧，當我哋見到好多人中嘅時候咧，我哋都其實都唔驚嘅，即係就算係我 landlord 中咗，你見到我依家都係唔驚嘅。但係咧都係要避免一啲不必要嘅一啲social gathering 啦，即係好多人一齊嘅，譬如5個人一齊嘅食飯嘅，咁我應該都唔會去㗎啦。同埋其實我哋身邊都幾多人感染咗啦，係咪先？其實都見到佢哋係可以自己康復嘅。即係可能休息1-2個星期啊，其實就可以康復㗎啦。咁最新嘅政策咧，好似話你如果3日內好翻咧，就可以直接翻工㗎咯喎。係啦，咁嘅前提都係要 negative 先嘅。所以喺呢邊嘅人咧，其實真係冇 take it so serious 咯，我覺得。其實呢個 approach 我都覺得好好嘅，因為其實你都經過咗2年嘅洗禮啦，係咪 COVID？咁已經開始了解呢個病毒。同埋亦都有一啲防疫針啦，可以去打啦。我覺得新加坡呢個 approach 係非常之好嘅。同埋最近咧睇個新聞就係咧，新加坡啊收到第一批呢個 COVID 嘅口服藥啊，即係可以食落去嘅藥啊。係咪 Pfizer 嗰啲？係啊 ，Pfizer。咁咧，佢係會特別處方俾一啲咧比較高危人士，譬如話中咗 COVID 之後特別有併發症啊，或者一啲好 high risk 嘅 disease 嘅人士啦，就防止佢哋因為 COVID 而有一啲比較重嘅症狀嘅。咁我覺得呢個都幾好，其實真係可以進一步咁降低呢個死亡率。咁啊講翻我個 health risk warning 啦，係咪？我依家咧係每一次出門口之前咧，我都要做一次 test 嘅，係啦。咁都係要 negative 先可以出去啦。咁 positive 你當然唔可以出去啦。但係萬一如果你真係即係 test 到 positive 嘅時候咧，咁你記得去翻政府嗰個官方網站
睇下應該點做。記得唔使緊張嘅，中咗嘅時候。咁可能你都冇症狀啦。係啦，咁冇症狀咧，通常咧都好快好翻嘅，所以就唔使咁擔心。係啱先講到咧，新加坡政府咧其實一直都鼓勵呢個與病毒共存啦。咁啱今日咧，我哋就睇新聞見到咧，新加坡呢個 VTL 計劃咧又擴展咗去幾個新嘅國家喎。係啊，其實咧原本咧就應該開嘅嗰啲國家。但係咧就因為突然間新加坡就有呢個 Omicron 啦，係咪？政府咧就想了解更多呢個病毒，咁就延期咗嘅。咁新開嘅國家咧，好似包括呢個 UAE 啦、Saudi Arabia 啦、以色列啦，同埋呢個菲律賓嘅喎。咁其實都幾多中東國家。冇錯，因為上次第一輪開嘅時候，我記得係好多歐洲國家啦，同埋美國噶嘛。冇錯。今次係多咗好多中東國家喎，即係大家想去旅行嘅話，都可以多個選擇啦依家。但係香港咧，好似仲未有係咪？香港係好似乜都未有啊！而家，因為香港最近嘅疫情咧都比較嚴重啦，係咪？數字都上升得好快啦。咁其實見到香港咧，仍然咧係想清零嘅。係啦。咁咧就開始一啲強制檢疫啦，係咪？咁同新加坡咧真係非常非常之唔同。如果你問我嘅話，我會傾向邊個嘅話，其實我就比較傾向新加坡嘅。其實我個人嚟講都係比較中意新加坡嘅做法，因為其實感覺新加坡嘅 approach 係令我哋生活更加快回到正軌咯。即係就好似翻去疫情之前咁咯，唔會話特別有咩特別嘅限制啊。而且依家去旅行都可以有 VTL，其實都方便好多。其實見到好多西方國家咧，譬如美國啦，咁其實你可能見到佢可能9萬幾單每日，係咪？但係佢哋都開始咧就想唔戴口罩啊，等等嘅措施都開始有。絕大部分嘅國家依家咧都係想邁向呢個正常生活，即係 Covid 前嘅生活咁樣咯。咁我都希望香港嘅疫情咧就快啲清零啦，係啦。咁清咗零之後咧，我哋就可以 VTL 翻去，有機會翻去。係啦。咁大夫最近咧好似到你打 booster 咯，終於。係啊，冇錯，已經打完啦。其實我都係打呢個 Moderna 嘅。咁有冇啲 side effect？有，其實同第二針差唔多，都係發燒啊、頭痛呢啲咯。但係其實個 side effect 係1日咯，淨係維持咗。一日之後，其實我人已經變翻好正常，就冇晒 side effect 咁滯。即係手喐得嘅，喐得嘅，都唔痛嘅，係啦。咁我想問下你有冇打完針之後食藥咧？其實都有嘅，因為我唔想嗰個發燒嘅症狀咧令我太辛苦啊，所以我都食過2粒 Panadol 嘅。咁我覺得都有幾有用嘅 Panadol，其實都可以減輕你嘅症狀嘅。係啦，咁大家記得留意翻自己嘅 Trace Together app 啦。咁啊睇下自己幾時過期啦，嗰個 vaccination。咁如果就嚟過期嘅話，記得打翻 booster。係啦，唔知大家最想開嘅 VTL 國家係邊一個咧？都可以留言同我哋講嘅。又或者你有啲 Covid 嘅經驗咧，都可以 comment 話俾你知嘅。最後，中意條片嘅朋友記得 share、like 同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我哋下次見，拜拜。